好，領航完啦。咁依家咧就 Warrington 嘅 WA1 區啊，第4區 Woolston 區。咁睇睇呢一間放預租嘅呢間係啦，單邊呢一間。咁一間3房嘅半獨立屋。咁而家租客咧就住到3月尾啦。咁所以咧4月頭咧就可以開始即係叫做入住啦，租嘛。OK。咁而家揸車就可以去附近嘅學校啦，因為 Woolston 區咧咁主要都係講緊學校網好啊。呢度附近有3間小學，咁1間中學嘅。OK。好。咁呢度屬於係前面係 Manchester Road 啦，前面打橫嗰條街係 Manchester Road 嘅南邊。咁而3間小學1間中學咧，都係喺呢個馬路，即係Manchester Road 嘅對面嗰邊。咁返學可以揸車行呢邊就得，行啱啱我車尾，即係開始拍片嘅時咧，車尾方向即係相反方向嗰邊都得，係啦。咁一行車尾方向出嚟咧，咁就喺而家鏡頭嘅左手邊係啦，有個路口仔嗰度出嚟啦，跟住喺前面嗰個貨車咁樣轉過嚟咯。咁而家我咁樣行咧就喺呢度轉，都一樣啫。好啦，咁為咗一條片過啦，咁就所以咧就會由一間小學開始先。咁平時喺返學時間咧，呢度都好多小朋友行路，就咁樣行返學校嘅。咁喺而家呢個bungalow屋嘅後邊咧，咁其實係一間天主教嘅小學聖 Peters 啊。而家右手邊呢個路牌寫右手邊咧，呢度係一個圖書館。咁前一排咧就有消息咧就話係會取消嘅，即係塞關嘅 cancel。咁但係經過即係有個香港嘅區議員啦，阿邦哥啦，咁極力爭取之下，咁連埋好多義工聽阿細良個報道咧，就超過100位義工香港義工咧係支持。咁而家咧有機會重新開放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第一間小學。咁當然多謝阿邦哥啦，多謝香港人係一個即係努力啦，爭取翻個圖書館重新開放。咁呢個係第一間嘅小學，就係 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。咁第一間嘅意思就唔係講緊個距離啊，即係喺我呢條片嚟講第一間嘅。好。咁所以而家其實嚟呢間學校嘅話咧，咁如果揸車都係1分鐘，係啦，行路3-4分鐘、4-5分鐘，係咁上下啦。呢度都係住宅區嚟㗎啦。咁如果要去即係比較我哋生活所需大型超市咧，咁大概揸車8至10分鐘到啦。咁到呢個 Warrington 市中心。鏡頭後邊喺2間屋中間度咧有個建築物，咁嗰咧就係一間中學 King's Leadership 啦。咁正門咧就唔喺呢一度，咁而家就行去個正門。咁樣所以而家見到路上咧，咁其實都係一啲住宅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司機都好有禮貌啊，咁樣佢都會啱入手。好，咁中學咁就係呢間啦。亦都係目前嚟講咧，喺 Warrington 嚟講，唯一一間中學咧，仲係個Ofsted 排名係 outstanding 嘅，咁就係呢一間King's Leadership。咁呢就喺 Warrington 嘅 WA1 Woolston 區。咁基本上住 Woolston 區嘅朋友仔，咁如果仔女升中學嘅話咧，咁都係升呢間嘅啦，除非佢專登揀唔讀呢一間啫。咁啱講緊圖書館啊，咁咧就喺呢條馬路嘅對面，鏡頭去到尾，咁就嗰度，啱我就經過嗰度嘅。咁對面咧就去到尾咧，咁其實仲有一個幼稚園啦 ，Kinderland。啱啱經過唔記得講，因為講到圖書館嗰件事。好啦，咁鏡頭嘅右手邊，見到綠色圍欄呢度咧，咁就係第2間小學啦，就係天主教嗰間小學聖 Peters 個第2間小學。呢間亦都係 outstanding 嘅一個 rating 啊。咁而第3間咧就下一條街喺 Amping Drive 呢度轉左。好，呢度第3間小學 Amping Drive。呢間係間聖公會嘅小學，
咁佢校舍後邊咧，咁其實就 Kingsley 就算嗰個校舍同埋操場啦。咁啊3間小學1間中學，咁啊依家就再去埋一個啦。有時即係喺度居住，有時即係夜晚翻嚟，咁啊或者有朋友到想買多幾罐啤酒、汽水啊，或者買啲薯片啊，咁就當然揸車出去市中心大型超級市場就多啲選擇啦，亦都會相對平啲啦。咁但係如果話我想去間七仔啊，咁英國七仔咧就有幾間嘅。咁喺 Woolston 比較好啦，有3間即係類似七仔咁嘅便利店。咁啊，其中一間就 Tesco Express 咁就而家鏡頭所指啦。咁就係呢一度 Tesco Express 藍色白色招牌呢度。咁佢上高咧就有間牙醫診所啊，係啦。咁啊喺度掛睇牙醫嘅話咧，咁啊好大機會喺呢度係啦。咁另外2間七仔咧就喺Manchester 嘅另一頭啊，咁就係屬於呢個 Co-op 同埋 Sainsbury Local。咁好啦，咁拍埋啦咁而家咧去翻屋嗰邊方向啦，調轉咗啊！呢個人佢係咪要轉入去啊？係喎，佢轉入去。OK。咁我哋已經係屬於喺 Manchester Road 嘅北邊啦。而家睇地圖，而家中間嗰條 Manchester Road 嘅話，我哋就喺上高咯。好，如果假設呢條路轉左咧，咁就係出去呢個 motorway 啦，或者叫 highway 啦。咁啊，大概揸車多1分鐘到啦，咁啊出到去 motorway 嘅迴旋處。咁個迴旋處周圍去都得噶啦。去倫敦啊，去蘇格蘭啊，都係喺個迴旋處轉啦。好，咁啊，而家放租間屋咧喺左邊呢條街左邊呢條街喺入邊嗰度。咁我唔再轉入去啦。咁啱我鏡頭出嚟嘅陣時咧，咁就喺呢一個路口轉出嚟嘅，跟住喺燈位前右邊咧就轉上去，係啦。咁啊轉入去3間學校，1間中學位置。好啦，咁啊另外2間即係我哋叫七仔啦，咁啊便利店啦。就喺呢一個方向，都唔遠嘅。其實就算行路過嚟都好啦，譬如話啱落地，真係未必有車行路嚟呢3間咧嘅便利店咧，其實都係得嘅。即係當然得啦即係大概都係10分鐘步程就到噶啦。咁啊，同一時間亦都係啦，呢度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居住啦。咁啱就講緊啱講放租左邊有間Subway啦香港都有Subway嘅。食啲三文治啊，便利店麵包啲。好，咁啊喺鏡頭嘅右前方藍黑色嗰個招牌咧就係一間藥房啊。咁我可以攞藥咧喺嗰度攞。咁藥房隔離咧就 Co-op 啦，一間大型嘅便利店都比較大啲，中型嘅，即係等於我哋香港中型嘅惠康咁。咁而第3間便利店就係呢一間Sainsbury Local， 咁就係呢一度。好，咁啊講到呢度啦咁有興趣了解嘅可以 WhatsApp 我香港號碼5366544453665444。咁啊轉左先。啱啱 Sainsbury Local 落貨啊。咁啊我轉入去就停機啦。係啦，咁啊3間便利店3間小學1間中學，咁就呢個社區仲有一個圖書館啦，一個幼稚園啦，咁就呢個社區嘅一個設施啦，有藥房牙醫診所仲有一間診所嘅，不過又唔係片冇拍出嚟喺呢個 Yellow Link 嗰度。好，到呢度有興趣了解嘅可以 WhatsApp我53665444，香港人加油！